仲有一個月左右，甲組又要開羅啦。咁神曦今日喺九龍仔公園呢度先開始復課操練，咁啊操練嘅同時，球會嘅上下高層一齊過嚟支持下球會嘅士氣。打好啲成績啊！希望刷新紀錄啊，好嘅紀錄啊！今年神曦新賽季大肆改革啊！咁先見到啊，上年飛馬教頭列卡到今年回巢神曦執起教鞭啦。同時球會亦都引入咗唔少有質素嘅新血啦。神曦會長周文亮先生對今年球會非常之有期望。今年咧，我哋就比較新人多啲，譬如有新嘅加入咗阿查橫飛啊、凌中啊，咁佢哋都係比較有經驗嘅，配合住我哋即係卡希爾啊，同埋我哋華人有劉志強啊，佢哋咁打咧都喺個中前場咧都有一定嘅作用嘅。咁至於後衞咧，就喺翻有翻羅拔圖啊，同埋阿高尼魯咁帶領之下咧，希望咧就會都爭取個冠軍嘅啦。梗係當然逢親比賽都想爭冠軍嘅。咁但係咧就今年嘅新人多啲咧，咁可能會有少時間去適應嘅。但係我哋都會盡量打好啲。正如周文亮先生所講啊，神曦今年嘅陣容方面有幾位球員都離隊啊。咁第一班有質素嘅外援，好似卡爾啦、山本朝陽、羅拔圖同高尼魯繼續留守喺陣中。咁加上有幾位有質素嘅新血加盟。又有列卡度嘅回巢啦，希望可以重拾2005年五冠王嘅王朝。